142，仲有咩要啊176。5蚊就有。豬腸豬頭埋大腸。42。你要乜嘢？都俾少少，唔使呢隻。哦，你呢隻落咗去嗰度。買呢嚿。邊嚿？講咩？155。一件鵝紅添。一件鵝紅。哦，雙號。200蚊。豆腐1件。即係鴨舌喺度食幾錢兩？點計啊？仲有咩要賣？啤酒咧？有冇啤酒飲啊？過8粒起身喎。仲有啲碼頭都過8。唔係。3件豆腐，2粒蛋。有3隻。3盅嘢。就唔愛呢個裝啦。唔係，我唔好諗。唔緊要，我因為計數啫。嚇？咩個裝唔愛啊？唔要喎。唔好話要啦，唔好話。嗰個咧，嗰個馬鴨嚟嗰個唔係啊？鴨脷唔係。哦，千層糕啊！大腸啊、腎嗰啲可以。我哋大家過到未啦？即係呢段喎。
3種真係型。冇得。周圍嗰啲人夠膽喐佢。哦。呢隻唔係嗰隻嚟㗎，啱啱數。係咯。啲嘢好食好多㗎。咩炸過嚟啊？唔係炸過，呢隻係滑啲㗎裏邊。一定要炸過㗎嘛。邊啲老啲啊？嗰啲會出水咯，你翻去，你翻去出水。嗰隻易卸水啦，卸咗咪老啦。呢隻就唔會出水嘅，翻去。又冇乜彈性啦。呢隻豬手喎。要3隻啦，好嗎？50蚊抵手。腎愛唔愛啊？大腸愛唔愛啊？豬耳愛唔愛啊？幾錢？82啊。82係對啊，你2蚊嚟啊。有啊，有。